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嘅，因為咧前幾日咧就放日更新咗啦，咁就冇乜時間去拍片，咁咧就上次嗰條咧就之前拍嘅啱出啫，好啦，上次觀看都唔錯啦，咁所以今次咧就因為更新咗，所以過嚟就睇下啦。首先咧我哋個皮膚開始最後再度角色，首先地鐵跑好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呢一個皮膚有咩特別。我覺得咧就麻麻地，咁佢特效其實好光係有兩粒星星，有星星好靚。大招佢中間有啲路軌，到最後咧就透啲錢出嚟。其實整體唔錯嘅，但係呢個皮膚有啲麻麻地。好，下一個啤倫啊，喺呢個弗蘭克拜倫，讀得唔啱嘅留言同我講。好啦，咁首先我覺得啦，呢個造型唔錯嘅，佢係一個老公係會有啲章魚桶，你唔知咩桶嗰啲嘢啦，之後對面有個5字留喺地下嘅，咁佢特效唔錯。之後咧，大招咧就會有一個手提包嘅東東啦，跟住咧佢極威帶咧冇特效啦。下一個皮膚就真拿啦，真拿英文咧我唔會，咁我真拿咧其中最靚嗰個嚟噶啦，就有四個嗰啲光，知咩光咧？之後咧，佢大招咧就會係一個喺滑板上面嘅飛行動作，之後咧就會掉呢一啲噴漆之類嘅東東進行攻擊，配件都覺得好。咁下一個皮膚上，好啦，下一個就係講咗街頭時尚先。街頭時尚嘅話咧，咁啲稀有皮膚就唔介紹啦。呢個紋應該會介紹嘅，呢啲稀有咧就唔介紹啦，係唔係稀有都會介紹。好啦，咁跟住就係呢3個唔鬼皮膚嘅再介紹。我哋介紹咗節奏大師先，係 Hank 嘅神話皮膚，原本以為係149皮膚。好啦，咁其實特效唔錯嘅，佢啲譜咧我覺得幾靚。跟住佢大招嘅話咧睇唔清楚，有一次sorry。好啦，咁佢大招嘅話咧就有啲藍色嘅，唔知噴咗啲咩出嚟啦，係啦。咁整體咧可以5分啊，呢個最高分5分，幾靚。下一款啊，就是我們的這個嘅課金皮膚啦。就係呢個艾咪啊，但我唔知點解呢排咧係咪好中意倒讚？你睇下我哋正常嘅皮膚上面，佢有個倒讚嘅頭巾。好啦，咁我就3個都介紹晒嘅，咁就快速咁樣睇一睇。好啦，首先咧，佢艾咪呢個我覺得幾靚嘅，大招嘅話咧就有啲時尚唔知咩漩渦，係啦，漩渦嘅風格，不錯的。好啦，跟住咧其他嘅話就碌一碌，快地碌一碌，係咯，碌一碌，跟住咧應該咧下一段片咧就會出呢個地鐵競賽，就係呢個新模式啦。咁中間係個管理員嘅，咁我就而大家咧喺呢個留言處嗰度咧，睇下管理員咧幾多血，我自己估40幾萬啩，唔知。好啦，下一款皮膚咧就係極威皮膚啦。咁我覺得你真係要開到極威先靚，唔開極威個特效麻麻地。好啦，咁其實都唔錯嘅，就睇下個樣咁樣。
大招嘅係綠色嘅治療嘅東東咧，咁正常就係召喚4個藍色嘅 DJ 嗰啲嘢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覺得幾靚，好似有隻鬼喺後面咁樣。咁佢咧就佢有擊退特效嘅，擊殺特效。咁佢開咗威能嗰陣咧嘅大招咧，同正常嘅大招唔一樣。威能大招咧係會發出紫色嘅嗰啲 DJ 盤嘅，呢個咧係威能大招，呢個係威能大招。係你等我二沙字啊，呢個咧係正常大招。好啦，咁都碌一碌，剩低嗰兩個先，剩低嗰兩個我覺得打啲高手好啲，嗰個紫綠紫色橙色我覺得麻麻地。我覺得波普嘅傷害真係有啲低。好啦，下一款節奏達人。我第一個抽到係節奏達人，但係覺得有啲飛飛地咯。好啦，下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狂舞巴士啊！狂舞巴士係仙人掌啦，係邊個嚟？卡爾同埋大隻佬啊！頭先咧仙人掌先係最經典噶啦。好，咁仙人掌嘅話咧，佢會掉一個垃圾，跟住咧就喺地下啲兩個環啦，之後佢掉出嚟嘅東東咧係一啲佢大招咧，大招幾靚，咁佢中間咧會有佢自己個樣喺度，咁佢啲冇威咧，佢啲冇，咁呢個造型又麻麻地。好啦，下一個瘋狂小丑啊，係瘋狂小丑，咁呢個瘋狂小丑咧，好似幾靚，配件咧，啲配件都有大。咁大招嘅話咧，就有一個綠色嘅圈啊，綠色嘅圈係咁樣。咁極威嘅話咧，就冇乜特別啦，都係正常嘢啫。好啦，最後一個狂舞巴士咧，就係大隻佬啦。我目前覺得狂舞巴士最靚嘅喎，但係未睇普攻嗰啲啦。好啦，普攻嘅話咧就麻麻地。咁大招，好似麻麻地。我覺得佢造型係唔錯嘅，但係咧佢啲特效就麻麻地。好啦，咁下一個咧就係萬聖節啦。咁萬聖節嘅話咧就講今次新加嘅皮膚先。咁新加直接睇呢度啦。新加唔關事。好啦，新加嘅話咧我哋就睇咗先。極威皮膚就唔講住，我哋講咗啲廉價嘅皮膚先。有咩廉價皮膚？好似冇廉價皮膚，因為唔係通行證係啦。咁通行證嘅老獵人咧，我就唔講咁多啦，我睇一睇先。咁呢個係萬聖節通行證先知期，好唔緊要。我哋嚟睇下特效考不考？咁特效嘅話咧，佢就會有啲有毒嘅尖刺啦，綠色嘅喎。今次佢大招嘅話咧，好似麻麻地。咁呢個我都推薦買嘅，唔錯。下一個咧就係呢個 RT 嘅14199皮膚。咁呢個就係149皮膚嘅話咧，咁綠色好似有啲嗱，我哋可以我知佢個佢普攻係召喚一隻小矮盒，咁大招嘅話咧，佢有啲山嘅東東出嚟，好，咁我覺得呢個又麻麻地啊，麻麻地。嗱，咁呢個鴉嘅通行證皮膚咧就唔講啦，跟住下一個就係彈射嘅199皮膚。我冇記錯，彈射嚟噶嗬，係好似彈射嚟嘅。好啦，咁彈射149皮膚咧，我覺得特效麻麻地。
大招嘅話咧，就都係麻麻地。總之我覺得麻麻地，但係你可以賣俾陳豪，哈哈哈。好啦 ，Lex 嘅話咧就係呢一個嘅新出嘅拉褲嘅皮膚啦。咁其實佢係狗點解要扮狼咧？留言回答啦，我唔知啊。好啦，首先呢佢係召喚啲針啊，肉係咪肉嚟啊？唔知。佢大招咧就係召一個對講機，然後天上面砸啲唔知咩落嚟，隕石啊，唔知。好啦，之後咧沙包冇特別，我抌個大招喺度，bang，特別。好啦。咁今次新出皮膚好似都幾多嘅，下一個我估係啦，係碧爾啊，吸血封喉，今次萬聖節出好鬼多皮膚。好啦，咁吸血封喉嘅話咧，幾靚喎，睇下佢強化普攻係咩樣先。強化普攻咧係大啲同紫色嘅啫，冇乜特別噶噃。好啦，咁佢大招咧。大招係冇乜特別噶，但我覺得佢整體係唔錯噶，唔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一個啦。下一個嘅話咧，咁就最後嘅胭脂同埋南瓜頭啊，南瓜頭係299嚟嘅，好貴嘅，好貴。咁所以應該都最靚啩。好啦，我揾咗嚟睇一下。佢一嚟咧就會掉咗啲南瓜頭出嚟，之後咧就會有啲計時嘅東東係咪東東啊？係是但啦。之後咧掉個頭出嚟，個頭麻麻地嘅。之後一紮咧又擊殺特效嘅，唔錯。但係我覺得擊殺特效麻麻地，係咯，麻麻地擊殺特效。好啦，我嚟睇下威能有冇特別。好啦。威能佢都有佢個樣嘅喎，真係有整過，真係唔係 hea 做噶啦，好唔錯。咁今次咧仲有最後嘅一個極威皮膚咧，就係呢個胭脂嘅極威皮膚。咁呢個極威皮膚咧，我覺得係抄嘅啫。咁所以咧就你睇翻我上次嗰條極威就得噶啦。呢條其實係可以唔使睇嘅。咁呢個咧就嗱，我講呢個皮膚唔係呢條片 ，OK， 唔係呢條片。好啦。咁呢一個嘅話咧，胭脂嘅話咧就係其實係十足十抄呢個嘅，係抄呢個壽司咧，唔係喎，佢係十足十係抄人呢呢個係佢十足十係抄呢個嘅，唔係詛咒啊，總之佢係傳奇嘅皮膚嚟噶啦吓，好啦。咁今次就好似冇新加啲咩皮膚啦，聽聞呢，之後下一個呢，就係講英雄啦。咁英雄嘅話呢，今次加咗2個，就係芝奇同麥娜。咁芝奇係咪咁讀啊？你幫我睇下啦。咁芝奇同麥娜啦，之前試過啦，覺得係唔錯嘅。咁佢嘅我是但揀一個啦啊，我唔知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就去訓練場度卡爾莎。好啦，咁佢普攻咧，其實好似爆破咁嘅，就會整一個點喺度，跟住咧就有啲雷電喺嗰度閃落嚟嘅啫。個大招嘅話咧係好鬼長嘅一個大招嚟，我覺得咧就唔可以唔使整咁長。好啦，咁其實都幾靚嘅，係幾靚嘅，唔錯。咁咧其實佢唔係能量頭先掂到佢，係只要一掂到咧就有傷害噶啦。好，跟住咧。佢配件嘅話呢，係喺牆上面隨機造成呢個閃電傷害，咁我覺得呢又可以變化啲。好啦，咁下一個呢就係呢一個嘅邊，下一個係呢個麥娜。咁麥娜嘅話呢，就用塗鴉啦，同埋又有呢個係咪通行證皮膚嚟嘅？我唔知道啊，一陣間卡爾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就，我覺得咧應該都係配翻呢個配件嘅啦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就即刻落嚟卡爾莎啦。好啦，咁佢應該都係我睇過啦，佢3段攻擊嚟嘅，一就有隻腳出嚟，2咧都有隻腳出嚟，但係你要喺
佢嘅時間內咧先得嘅。咁佢最多造成傷害咧，應該係4400加2800，睇下先，係2800。咁應該我唔識計數啊，留言區自己答啦吓。好啦，咁我覺得特效係唔錯嘅。咁佢大招好似係莫提咁嘅，佢係會衝刺一段距離之後會召喚出龍捲風啊。但係好似距離又太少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嘅話咧，佢就會召喚一個東東咧，佢咧就唔會受到攻擊嘅。好啦，咁呢次我嚟睇下係咪通行證皮膚嚟嘅先。好啦，首先我講嘢得太快，係是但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唔係通行證皮膚嚟，佢係傳奇，佢係神話皮膚嚟，係喎神話皮膚嚟。好啦，咁有乜特別？冇乜。咁就好啦，咁今集差唔多啦，中意嘅咧就 like and subscribe， 我學噶咋，是但啦。總之中意嘅話就 like 咗佢啦。好啦，下集再見，真係應該係地鐵嗰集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，sayonara。